大家好啊！依家嘅時間咧就係2025年3月24號溫哥華時間咧就晏晝大約2點鐘啊！點解開呢個台咧？點解咁遲先開台咧？點解之前嗰個台依家冇更新咁樣咧？今日咧就第一條片咧同大家解釋下。實際咧就係我哋嚟咗呢個溫哥華咧就2年啦嚇。點解之前拍咗3條片，跟住就其實拍咗4條片嘅，但係最後一條片咧冇剪，咁點解？因為咧呢邊咧生活咧就忙碌一啲嚇。忙碌就又要煮飯啊、返工啊、做家務啊，揸車周圍去買嘢啊，又要同呢個簽證去搏鬥啊，咁樣咧就比較忙碌，所以咧就冇拍片啊，即係心很累。你話點解依家無啦啦拍片，係咪好消息啊？No，即係我哋嚟到呢個加拿大咧，就係同呢個簽證係長期作戰嘅嚇。但係長期作戰咧，就有個問題咧，就係唔知幾時先會可以話拎到 PR 啊？你話出入境係方便少少，咁所以咧就怕咧香港嘅朋友香港嘅屋企人阿媽同埋阿爸太掛住個仔啦，所以諗下都係唔好忘記本身想開台個初心啦拍多啲片等大家知道下呢邊係即係生活係點樣聽下把聲，睇下個樣咁樣啦俾阿媽睇下啦，驚我阿媽掛住個仔啊嘛所以就想拍翻片。咁點解話之前嗰個台唔用咧點解開個新嘅？因為即係嗰個 YouTube 咧就有少少困難即係嗰個台本身係我老婆嘅我又想多啲出片但係佢又加唔到我去嗰個管理嗰度咁不如又自己開一個啦。純粹咧就係可以多啲拍片簡單咁樣去講下一啲嘢咁樣，唔會話有好華麗嘅剪接效果嘅。即係如果有嘅就可能係 bonus 啦。盡量係想出多啲片咩都講下嘅會，咁所以就大家喜歡睇就睇啦唔喜歡睇我阿媽都會喜歡睇嘅應該所以就開咗呢個台啦。係啦，叫 wing wing 地即係呢度都搞到啲人都 wing wing 地下條片再講下依家咩 situation今日睇住咁多先好，拜拜。